哇，都好多嚟㗎。而家濕炒特別飽嘅。濕炒多到佢有啲似係煮熟咗之後再煮熟咗再烤嘅。就唔使咁乾啊咁樣。係，有少少葱咁樣係面頭，鹹口嘅係，好似冇咁多人嘅喎。位啊，你睇下。仲要等位咁凄涼啊！哦，係星期六啊，晚上。傍晚未晚上。傍晚。我哋去西朗市場買餸。今日咧好難得啊！個女肯陪我哋去。其實咧諗住冇唔想咁快去住嘅。係，但個女話想去。食燒烤。係啦。食燒烤好過食壽司嘅。係。我哋今日去西朗。穩定咗好多天氣。唔會一陣又滑落雨啊！藍天白雲，基本上每日都有，不過有啲曬㗎。但係就會塞車咯，大塞車，已經剷平咗啦。剷平咗啦。連芳村坑口個都冇咗啦。哦。停晒啦啲客運站。停晒啲客運站啦。冇用啦。唉，客運站已經落後啦而家。個個都坐高鐵啊。因為就算要坐長途大巴，都唔需要去客運站坐㗎啦。係啊。真係，而家反為國內嘅長途大巴冇晒，好多都斬咗。超級大塞車啊！呢度要塞10分鐘啊！個個都去金沙洲嘅。第二排塞車。嗱，嚟到呢段又好似暢順啲喎，挨住左邊行得嘅。啲人係轉右去金沙洲啊！哇，超級大塞車。金沙洲好多人都唔知係咩地方嘅。白雲區咯。即係早期離開咗廣州嗰啲。喺南岸路再去。一個島嚟㗎。講佛交界嘅一個島啊。我哋以前喺金沙洲拜山嘅，就係咁啊。有部分荔灣嘅應該會喺金沙洲拜山。嗱，喺前邊往右轉咪金沙洲咯。大塞車啊！真茶路嗰邊。大塞車㗎。嗰邊係屬於白雲區嘅。條路又窄喎，咪塞車咯。加之咧上高速啊，又係要行嗰度啊，去譬如話肇慶咁。係啊，華山一條路，佢個島嚟啊。係啊。最主要近嗰啲咧，廣清高速、環城高速，即係逢係嗰啲高速入城啊，就會塞嘅。廣州啊，即係。城區啊，嗰個交通承受壓力比較大啊，你冇辦法，好難搞。你睇下嗱就部車就係咁樣霸咗兩條車道咁樣攝過去。呢部仲刺激添，你睇嗰部福特，你估下佢想點啊啦？所以其實我哋本來佢抽咗出嚟，個個都係咁樣。係啊，佢哋就係喺呢度開始塞。係啊，終於唔塞，唔係又有少少。跟住咧就又到隧道口。隧道口啊塞啦！例牌㗎呢啲地方，冇得教嘅，冇得搞嘅。呢度係去珠江大橋。係啦，呢度係落珠江大橋啊！前面嗰個開到一條蛇。係咯，開咗條蛇咁嘅。哇！終於唔塞啦，塞咗2段。芳村全部都唔塞，帶到左邊塞咯。你睇左邊幾誇張？呢段啊唔塞㗎咋？係啊。嗱，一陣間去到隧道口有少少，但係唔算多啦。今日已經。對面嗰度恐怖。哇！刺激到。呢度差唔多搞好啦，嗰條如意坊大橋啊，一條放射線嚟嘅。直接去到佛山嘅呢度。哦。呢個如意坊隧道啊，講咗20年都有啊！呢條如意坊隧道。佢上邊呢度，因為接駁內環由芳村過嚟，搞好多隧道橋搞，因為有一啲位咧，佢窄咧冇辦法，底下塞到咩？呢個就係黃沙碼頭。琴日嗰度咯，係啊。嗰度啊。可以睇到北京樓。琴日我哋咪喺下邊行過咯。喺下邊行過啦。嗰度就黃沙水產市場啦。你睇下隧道過嚟呢邊又係。喺嗰邊過嚟嘅，仲又係一樣係咁精彩啊！廣州嗰啲啊，講邊條路塞，真係例牌塞嘅，佢唔係話事故啊各種，
反正就係例牌塞你，唔知點解塞咩嘅。嗯其實就相當於喂你4車道拼成1車道咁，梗係塞啦。嗯。嗱，琴日咧我哋咪同大家講過話咧，黃沙呢邊成日塞車嘅，咁啊有幾個原因咧，第一個運貨去水產市場啦嚇，譬如話好似右前方嗰啲車咧，嗰部應該唔係，但係好多都會係，咁啊送貨俾海鮮市場咯，咁佢肯定唔開得快㗎，係嘛？佢裝住貨，第二佢亦都唔開得快，咪塞車咯，好多因素嘅。最主要就係車多人多。係啦，冇辦法。冇錯。我哋仲有15分鐘就到啦。1蚊2毫9啊，一度電，充電啊，免停車費。各位觀眾又嚟到週末啦嚇，正如先頭老婆所講，你先頭開緊車啊，咁啊今日咧就可以帶埋個女過嚟呢度買餸，咁啊其實咧佢係想同我哋嚟食燒烤。如果有睇上星期我哋去南海嗰個夜市之前咧，我哋咪話有個燒烤檔上去嘅，咁咧喺我哋去完之後咧，本地一個好出名嘅美食汽車節目嘅主持人，我好中意睇嗰檔節目㗎。咁佢哋亦都去咗嗰度，咁啊搞到心癢癢，個女都睇見，佢話一定要去嘅。咁啊所以咧今日咧就好難得啊，捉到個女陪我哋嚟啦。女喺度咧，我哋就可以叫佢幫我哋拎下嘢咯。同埋呢度咧有嗰個烘焙商場啊，已經開咗啦。跟住個女咧係中意玩下整蛋糕嘅，咁啊去睇下咩樣好唔好啊？水果呢啲我哋係一定會買，不過唔係依家，等陣先。大家講個古仔，屋企嗰個雪櫃咧喺上星期日嘅時候咧，咁啊終於都壞咗，咁我哋又買咗個新嘅。咁啊之前咧有一段時間我哋都唔敢買嘢啊，買啲肉啊嗰啲放喺裏邊，到時變晒味，咁你就好弊啊嘛。咁啊而家買咗個新，又買翻啲國產嗰啲。好似係華寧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。咁啊2000零蚊，好襟用㗎，幾多年壞都唔理佢，唔似嗰啲進口嗰啲咧，其實貼牌嘅啫嘛，都係同一。相信太多德國製造啊！係啊，以前咧事實上係咁啊，以前咧德國製造真係頂呱呱嘅，冇得傾嘅。廣州地鐵都係德國進口啊嘛，但係依家咧其實佢哋好多時候為咗追求更多嘅利潤咧，都係揾中國嘅企業去貼牌加工嘅啫嚇。咁咧，我哋查到嗱，冇辦法證實係與唔係，就係我哋用緊嗰個舊嗰個牌子，德國製造嘅咧，其實係中國代工，剛好就係華寧啊。係咪華寧啊？我都唔記得㗎嚇。咁啊，所以咧今日我哋嚟到市場就夠膽買多啲嘢翻去咯。即係嗰啲擺喺雪櫃先至擺得耐嗰啲咧，早幾日我已經想買㗎啦，呢度4蚊半、5蚊半，呢啲夠酸好啊！有邊啲新鮮啲嚇？你要幫手拎嘢㗎喎，已經喺度教緊個女點樣揀啲呢啲脆梨先好啊！啱啱開箱，唔爛就係㗎啦嗬。而家咧臨近中秋節啦，咁啊上市嘅水果啊、瓜菜啊特別多、特別新鮮嘅。咁啊再去到冬天嗰輪咧，先有啲新嘅蔬菜上㗎啦。而家都係呢啲瓜類嘅尾造咯，啲苦瓜嗰啲食埋呢一輪嘅，差唔多㗎啦。但係咧秋茄啊、茄子嗰啲開始就見得越嚟越多啦。呢啲咧就一年四季都有嘅，譬如話粟米啦、蘿蔔啊、洋葱啊呢啲咧，就係春夏秋冬都會有嘅。絲瓜呢咁細條嘅啲絲瓜，唔似啊平時都咁大喎。同埋阿老細係有提供切埋絲瓜嘅服務嘅。廣東嗰啲市場就係咁嘅啦，阿老細咧兩下手勢佢就批好嘅啦嘛。咁但係咧就今晚就要即刻食嘅咯喎，就唔可以話擺多2日先啊咁嘅。2蚊半一斤本地絲瓜，5蚊4，我哋好中意嚟呢度買嘅。阿老闆娘同埋老細咧，佢叫吃素的蚊子啊，
就係呢一檔幫人批埋皮嘅。咁其他嗰啲檔口咧，如果唔麻煩唔係好忙咧，佢都會做埋嘅。見到呢一種白色嘅茄子啊，2蚊半一斤，呢啲唔知點食咧？大家知唔知啊？有好多菜，芹菜啊，冬天咧芹菜咧炒臘味就好啦，咁啊開始見到會有嘅。先頭啊，我哋嚟緊嘅路上啊，都感覺到天氣係好熱嘅，但係咧而家嚟到室內咧又冇咁熱啦，因為有太陽曬住就好熱啊。而家天氣就係咁。好，買呢個梨啦，呢個梨好啊，呢個梨係呢個梨係好甜嘅，2個大雪梨6蚊半。呢度又有啊，3蚊一斤添嘅都，又買貴咗唔知。而家兩母女咧就喺度討論緊煲咩湯啊，聽日絲瓜湯。喺嗰邊讀書。我聽到。中秋節啊，好多提子，啲提子好甜嘅，我哋好少食翻嗰啲酸提子會好啲嘅。仲有百香果就酸啦。同埋早幾日買咗呢一種番石榴，細個呢度賣緊4蚊半，咁啊大個呢個都冇買錯嘅。石榴方面啊，買翻呢啲好啊，但有啲係要爛嘅，你要揀清楚咯。阿姨喺度好細心咁揀緊。我話個女話咧，想上去南泰睇下，賣嗰啲烘焙嗰啲嘅啫，牛油啊嗰啲咧，但係咧你而家咁樣睇埋去，好似一間都未有喎，係咪？車啊有停啦，但唔似上邊有鋪頭開門咁嘅，唔好過去啊！好多呢一種提子賣，好多嗰邊啊揀緊啲菜咯，4蚊嗰啲係油麥菜嚟嘅，哇咁貴嘅咩？依家油麥菜，哇！但係好似好抵咁，我慢賣喎。我自己係中意食翻呢啲白菜仔，老婆而家有諗緊搏買咩煲湯。咁等下我哋應該會再買啲豬骨嘅，買冬瓜啦，1蚊冇冬瓜，家姐又揸車嚟，係咪？仲可以要求下老闆娘切到去邊？1蚊一斤嚇，1蚊一斤好耐未試過買到咁平嘅。今日咧，其實我哋晏咗嚟嘅，哇！呢度啲電雞咧恐怖到啊，又嘟啦喺後邊，又嫌我哋行得慢啦。即係喂，大佬，你撞親我好閒嘅，你最多咪鬧佢2句，又或者你仲鬧翻我添啦，係嘛？我怕死，我係實唔敢鬧。你撞親個大肚婆，我睇佢點賠人哋個老豆係嘛？喐佢都似啊，真係，唉，真係毒瘤嚟，我覺得真係用毒瘤2個字形容啊！嗱，你睇下係咪？載條女咁好似好英勇咁，林寶堅尼咩大佬？路有路再亂有亂就跌咗落嚟啊！陰公係咪？大嘅有大嘅載，唉。落嚟我哋又買第2輪嘢啦，咁啊睇下買埋啲肉類應該差唔多噶啦。牛肉丸買啲豬骨嚇，係嘛？起碼要買呢樣嘢。餃子可能未必買喎嚇，不過呢度啲餃子好耐未買，買呢提子好過啦。青提細粒嗰啲係嘛？檔咧就喺前邊嘅，我哋去嗰度，好多係呢種。大粒喎，唔係細粒嗰種嘅，呢啲唔好食喎。咧佢係個皮咧就好厚，一咬落去咧，就裏邊就有啲好有啲汁水流出嚟嘅，就唔係嗰種青提爽口果肉嗰種嘅。裏邊啲肉咧就冇咁爽嘅，冇咁爽嘅呢啲，種又好食啊！呢裏邊啲肉爽啊嘛，哎呀瘦貓，佢知人講佢。哦，裏邊仲有貓仔嘅，
我仲好啊，真係以前。có một phải dưới ra lại thôi quá anh có à 喺呢度揾到嗰種青提啦，我都想食呢種啊！我講下個女呢度6蚊一斤，揾到啦就係呢種啊，6蚊一斤係嘛？買啦，大啲定細啲好啊？好嘅，買啦。太大啦啩一個。夠啦係嘛？呢個好過咯。嗰個哦好。6蚊一斤，冇核嘅珍珠提，我哋嗰啲啫，11蚊3，咁大棵就11蚊3啊！你哋係用咩量詞嚟形容呢一樣嘢嘅？一抽11蚊3，猛咁喺人哋鋪頭面前講嗰種，好似個龍眼咁大粒嗰啲提子點樣唔好食，落咗好多防腐劑啊，咩農藥嗰啲啊，咩都有人食嘅，不過咧都係6蚊一斤嘅喎。嗰啲咧就好睇啲，可能襟放啲啦。買梗係買新疆嘅。啊，梗係買呢種啊。買提子啊，要買新疆提子。買新疆提子啊，啱。變係肉檔啦，我哋買埋啲肉就行啦嚇。仲有一嚿豬肉唔使，好似上次買嗰嚿未食啊嗬，係唔使食住。同埋下星期我哋應該會出去外邊㗎嚇，咁啊所以唔使買咁多住。同埋咧，我媽咧肇慶翻嚟啦，咁啊佢都會買啲啊嚇，咁啊所以都係唔好執到咁滿啊，係啊，咩大西瓜啊嗰啲唔好住。8塊1毛多。我呢一檔都賣晒啦，啲牛魚，仲有冇啊？冇咯，我哋就嚟呢檔牛魚賣晒，我哋個隔離嗰度，嗰檔係啊，嗰檔兩檔都好好嘅。嗰檔冇幾多啊，就咁呢度特價49蚊牛肉丸，係講1斤嚇。前邊呢度。33蚊、35蚊、40蚊。裏邊仲有冷氣機嚟保溫啊、保鮮。牛丸係啊，49實價，係攞1斤係。我哋係打算買啲排粉啊，珠江橋排嗰啲，即係賣相好，一般煮起身咧好好食嗰種咧。老婆入去買緊啦，通常呢啲批發嘅就又平又靚。我唔入去啊，我負責俾錢，就揀緊嗰種啊，嗰種散收嗰啲咧，好似執雜菜咁嘅咧。而家咧，我哋將所有買嘅餸菜擺喺架車度，就行過去嗰邊。咁咧嗱，呢度咧上星期如果有睇影片嘅觀眾知道咧，嗰度好近西朗地鐵站 F 出口嘅。但係咧，因為西朗站係好大嘅，憑我記憶咧，以前行過咧，好似要入站嘅。而家係咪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？咁啊，行都要10分8分鐘啊，喺度行過去。要㗎，不過就考慮到一個就話一來呢度停車又停住啦，二來咧等人食飽之後咧，你一食完即刻上車即刻走，又好似唔利於消化咁啊嚇。咁啊架車繼續停住喺度又有位，行過去食飽行翻過嚟。現前呢度係西朗市場另外一個入口，咁行人咧行呢邊多嘅，車咧就行先樓我哋嗰度入去多嘅。但係如果講近地鐵站咧，就呢邊近啲嘅，仲有燒鵝王添喎。呢度咧，除咗係市場啦，仲有賣嗰啲釣魚嘅器具啦，賣文具啦咁咯。夜晚咧都係會有夜市㗎，即係大排檔嗰啲嘅，都可能就會係辣嘅菜嘅居多啲咯。大家唔嫌棄咧，其實呢邊都好多嘢食嘅。甚至乎你識路咧，我哋都未識啊！喺對面嗰度入去條村裏邊都有好多㗎。對面就係一條村嚟嘅。哦，呢度啊，呢度又係啊，一檔咁樣擺咗喺度。對面啊，係啊，全部都係呢啲夜市，又有啲燒雲雞腿啊、快樂炒粉啊、土耳其烤肉啊，都係呢啲啦。喺呢邊買杯奶茶過去飲，咁然之後就隔離食咯。仲有艇仔粥添。芷若奶，哦，呢個芷若奶喺呢度，好旺下咁喎，嗬！呢係肉蛋堡啊，又或者係炒粉，
好衞生咁喎。咁啊每樣配料幾多錢咁你就加咯。同埋醬香餅咁繁忙啊，西朗呢度一路到夜晚黑，其實咧一日24小時啊，有16個鐘咯，我諗都係咁噶啦。朝頭早我都試過一兩次揸車經過，都係好繁忙啊，因為咧啲人翻工啊，呢度附近咧好多城中村啲人喺度住㗎，咁啊又近地鐵站啊嘛，對面啊又有中學咁咯，個巴士站仲去到應元路口添。大家應該知應元路喺邊㗎嘛？行前少少咧就已經係地鐵站嚟嘅啦，前啲啲咁得。個地鐵接駁就好方便嘅呢度。有一種咧以前啊，去到客運站啊，嗰啲人逼巴士嘅感覺啊，呢度啊，趕住上巴士咁樣，大家喺度等車。呢情景其實我好耐未見過，大家幾耐未見過啊？我就耐啊！有啲人喺度等巴士，翻到嚟呢度啦。咁 A 口 B 口一樣嘅，應該 B 口會快啲啊 ！B 口啦，我哋行又問過地鐵工作人員啦。我記憶係冇錯嘅，就係、如果要 F 出口咧，係要叫工作人員帶你去，因為入咗站裏邊。因為呢度太大啦，呢個站，一係你俾2蚊嚇，一係就揾工作人員咁咯。咁我哋係決定行路過去。站好大嘅咯，咁啊嗰邊我哋過去，就 F 出口，慢慢行過去。咁啊右邊呢度咧中海花灣1號啦，好正啊呢個樓盤，但係就高啲咯，好密咯，似香港嗰啲咯，係啊。但係就應該幾好下嘅。係，因為我入過去唔係樓上啊嚇，樓下行過下都幾舒服嘅嗰啲感覺。咁佢仲除咗啲面前見到呢幾排咧，後邊都仲有幾棟嘅，但係就真係好高好高。咁啊近馬路邊呢啲可能會嘈啲啦。仲有一個停車場添喎，爛地咁嘅，不過就平咯，30蚊一日，每小時就3蚊，月保350蚊啫。芳村就比較平。350蚊咋？真係啊！如果你話譬如你話你想話買部車唔好話咁大壓力嘅係芳村，一係芳村，一係兩部都得。嗰個叫咩啊？白雲居。但我回想起之前，我有個黑粉好黑嗰啲咧，咁喺有一次我講唔知邊度停車，廣州冇350蚊嘅停車費，我真係嘅，我話芳村係真係隨便揾啊，500蚊2個，我知道邊度有。隨便揾就唔係㗎。未知道隨便揾。本都係500蚊。係，唔係500蚊2個？上次展冇車位，嗱呢度350。冇車位係900蚊2個。900蚊2個，我嗰個近花地灣係咪350蚊？所以咧，其實當時咧就同有比唔同嘅。你嗰度根本上冇車位。係啊。行都冇得行。係啊，你喺度過馬路咪得啦。當嘅一忽地係，而家變成高樓林立。高樓林立。廣鋼啊，變成歷史啦。歷史。即係嗰間廠。前面仲有個公園咯。咁好嘅地段嘅樓盤，大家又估下要幾錢嘅？出行力估。2手啊！我講太方便係嘛？花灣1號380萬，3萬5，4萬就最高嗰個就4萬啦，有啲3萬1都得。講1平方米啊，嗱260萬咁都 OK 嘅，其實呢個價錢。260萬。有幾大啊？有80幾平方，其實可以啊。因為佢係好開揚嘅嗱，有人唔中意太高，譬如我，但係咧高嘅好處咧就一定係開揚。呢個係一定嘅。視野好嘛。係。因為高嘅佢唔會話好密㗎嘛，即使係好似呢啲咁密啦。係。即使已經好似面前呢啲密到咁凄涼，都仲有陽光入得到屋。我喺中華廣場翻工啊，51樓嗰陣咧就試過啦。其實樓下全部都係老城區，係好舊嘅屋，但係就有商場。呢啲70層係嘛？上邊50幾樓一定係好好陽光㗎，冇可能唔好陽光，因為冇樹會生得到咁高㗎嘛，係咪？有餐廳啦，喂，點解要坐到出面嘅咧？唔通裏邊爆滿冇冷氣咁唔掂㗎喎？呢啲天氣冇理由啲人會怕熱，咪怕凍，所以坐出嚟㗎係嘛？莫非早幾日受嗰個美食節目講完之後爆晒？真係喎，全部坐滿喎。
有啊，睇下先啦，唔好咁悲觀。Hello，我哋係坐低咗啦。咁好彩2樓有位啫，真係再行晏少少都唔掂啊！哇！如果坐戶外，樓下已經冇位，戶外我就唔食噶啦嚇。佢原來有兩，我寧願再去翻上星期嗰間都好過啦。係寫緊單啊，都幾多嘢食，同埋咧呢度就唔係以平價著稱㗎嚇。譬如話我左前方見到大盤聖子蝦88蚊，啊唔係以平價著稱㗎。刀貝咁都係要10蚊一隻㗎，3隻起㗎。刀貝唔平，刀貝原先都唔平。係啊。係啦，咁佢哋係食得比較好少少嘅，就唔係嗰啲街邊啊嘅嗰啲走鬼檔啊嗰種唔係嗰種感覺嘅。因為點解我知咧？上星期睇嗰幾位美食博主嚟過之後咧，我都覺得未嚟之前我哋已經想嚟㗎啦。嗰條片拍之前咧。佢哋條片出街之前咧，我哋嚟個門口，上星期應該都係星期6，係咪？就好似冇人，同埋以為冇空調。係啊，以為冇冷氣咁咧，唔掂啦！冇冷氣點食啊？咁後尾先知道睇咗人哋條片出街先知，原來係有冷氣嘅。咁都係嘅，有乜理由冇冷氣啊？傻啊！睇人哋條片，而係我哋後期食完之後已經落晒簾。係，我哋後期喺隔離嗰度飲完茶走嗰陣，經過叫佢落晒個簾喎。原來有冷氣嘅。冇冷氣我真係唔食嘅。咁啊，經過同個女一講，佢又話上嚟試下咁就，但係咧越唔肯同我哋出嚟啊！上星期去正佳廣場，咁啊肯啦，去食嗰啲日式、日唔日、韓嗰啲，中晒新冠。有冇係新冠啊？唔知啊。不過而家好翻啦，已經嚇。唔知係咪新冠啊？唔知係咪？你都費事查啦，而家都反正都。咁啊，然之後今日燒烤咁佢肯嚟咯，我都係冇咳先至肯嚟嘅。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，晚飯宵夜即點生燒，呢個好啊！所以咧等嘅時間係會耐少少嘅。咁呢度叫食得起，咁啊主要係嚟食燒烤嘅。眼花撩亂啊，真係呢啲係小炒類，咁啊鐵板類，青菜青蒸。咦，燒烤喺邊？燒烤喺呢度，烤老花、韭菜、6串起啊！佢好多都係要一定係數量起啊！即係你只一串唔得噶嘛，豆腐乾嚟啊，香菇，好多嘢食啊！飲品就係咁樣咯。咁啊，檸檬茶大12蚊，蟹粥35都唔算話好離譜。據說就好大煲嘅蠔仔粥又有，咁但係我哋要咗炒牛河咯，濕炒牛河、乾炒牛河都有。濕炒牛河啫喎，呢度得。咁啊下邊咧就係乾炒牛河邊啊？係牛肉河粉22。咁啊下邊呢度就係海鮮咯，哇，十分之多，仲有葱油淋魚片添喎，個女發版咧就係咁嘅，叫咗呢啲嘅雞中翼2串、羊肉6串、金針菇6串，其他嗰啲咧都係煮食嘅，又唔係喎，睇睇又好似夠喎，食住先啦。因為燒烤呢啲嘢咧唔係好飽肚嘅，鋪頭咧就後生居多嘅。咁我哋咧雖然未算係最年紀大啦，不過都差唔多啊。我見到一個媽媽，可能大過我哋少少咁咯。其他嗰啲就算係帶住小朋友嚟嘅都好咧，都係好後生嘅。同飲茶唔同㗎嗰啲。同飲茶唔同飲茶啊，全部都係對於我哋嚟講啊，見咧叔叔啊、伯伯啊、阿姨啊、姐姐啊嗰啲咁咯。呢度啊弟弟妹妹啊，都係啲其他食客啊。所以廣州就係咩？好包容咯。不過送上嚟嘅就係濕炒牛河，同埋隔離呢個金針菇。都未必唔夠喎，老婆先後同我傾話，使唔使再加啲？我覺得係要嘅先頭，但係依家我覺得唔使咯，淨係呢個食得晒再講啦。濕炒啊，廣州好少食到濕炒嘅。哇，都好多嚟㗎。而家濕炒特別飽嘅。濕炒多到金針菇。
呢度咧佢係咁樣嘅，佢一串一串將嗰個竹籤掹好咗之後擺喺度嘅。然之後啊，金針菇啊好食啊！金針菇咧，佢上邊咧淨係要灑少少啲孜然粉，有少少芡汁。咁咧一定唔好食乾，但係咧如果你係考慮有少少乾咧，上邊有少少乾可以接受，但係下邊呢度絕對不能夠。不過我睇得出佢唔會太乾嘅，係咪咧？試過就知。金針菇係體現一個燒烤餐廳咧水準如何，有時心急咧趕快咧出品唔好，呢個好好啊，好爽脆咧，唔會乾啦，有汁啦，啲味又均衡啦，唔該鹹嘅鹹，唔該香嘅香。果然不錯，嗰啲後生好中意嚟呢啲鋪頭食嘅，我都後生過。不過後生嗰陣就好少嚟燒烤檔食，少啲啦。後生嗰時我哋都係去粵菜酒樓，都唔係後生冇錢。唔係啊，係出嚟做嘢之後啊。出嚟做嘢之後啊，係即係你啱啱出嚟做嘢都係去嗰啲茶樓啊，都係當天啊，又係。一睇上去呢個濕炒牛河和咧，都幾好食。冇潮汕嗰啲咧咁黏口啊，反而不過我覺得嗰啲係正宗啲啊，再呢個可能改良過定唔知點，因為同埋佢係用菜心，呢個係菜心啊，菜心濕炒要多功夫啲嘅，多過打芡啊，有道理。都幾好食。我試過，你試下呢個幾好下喎，佢唔會太燶啊。佢有啲似係煮熟咗之後煮熟咗再烤，就唔使咁乾啊咁樣。係，因為我哋都係啱好翻拍熱氣嘅，咁樣好啊，咁樣好真係。佢喺個兜嗰度有個器具，以前咧有啲咧就有個錫紙咁樣裝住嘅，我未知佢係咪用錫紙啊，總之有個器具咁樣裝住佢咁樣嚟烤。炭烤你食得出㗎，有炭味㗎，有炭味幾好嗰個，唔會太乾啊。有啲直烤啊好乾嘅，或者個師傅做嘢馬虎啲啊，咁啊唔留意啊，咁啊乾咗咪食啦，係咪？仲好嘅，嗰個牛肉都有脆喎，好似係烤過咁樣，有少少窿邊咁嘅感覺嘅，唔知係咪啊？個女都食得出有炭燒味。你學校有冇呢啲食㗎？出去外邊有冇呢啲食㗎？嗱，真係同個女嚟咧，佢先至會點呢個。睇下呢啲酸辣辣嘅。酸辣田螺，無從下手喎。哎呀，跌咗隻添，走寶啦。我唔知係咪好辣㗎？唔知會唔會話睇份量唔算太多咯。唔知啊，有冇食過？有一個類似嘅，標準田螺咯，廣西嘅。田螺糕記得咩？辣就辣，但係唔算係勁辣。不過唔知係關唔關我嗰隻咧冇浸住呢啲湯汁嘅事咋嚇？辣就肯定辣嘅，我話唔辣你都唔信咧。你聞到啲味都覺得辣啦。唔係好辣。係。不過你但係我喉嚨啱啱好翻就唔好啦，今日先叫做冇事。你食多啲，到嚟咧到煎餃，韭菜煎餃，佢唔同平時我哋喺飲茶食到嗰啲，呢度似一個倒三角形咁啊，似唔似？煎得都幾靚嘅。20蚊。不過咧就熱咗啲，等一等先。呢個26，呢個30。或者呢個26蚊，我都唔記得幾錢，呢個30。係啊。都可以啊。可以啊。即係
啲價錢啊都可以嘅啦。嗱呢個唔算太多，佢好多紫蘇葉嘅。呢個紫蘇葉唔算辣，真唔算辣啦。你個樣同埋實際食起身咧，個樣辣好多嘅。食起身咧，基本上冇乜辣嘅啫。有酸味，有少少臭臭地咁樣，唔係好臭嘅，唔係酸臭，即係都唔似廣西嘅。冇廣西咁緊要添。廣西嗰啲係成條街都臭咁噶嘛，香啊或者叫係，好想去廣西添。我哋揸車去廣西玩，不過柳州又去過啦。仲有咩地方可以去咧？廣西？不過廣西整個粥啊？唔使啦係嘛？你咋？我唔使。蟹粥啊？咁啊加個蟹粥咯，食唔晒打包啫嘛。聽日繼續食。都差。食咗餃子再講啦。講呢啲先啦。哦，嗰個皮係脆得好過癮，好古靈精怪咁喎。咩？佢係咧好鬆化嘅，脆得嚟，佢唔係硬皮嗰種嘅，有少少好似炸過咁，但係肯定係唔係炸嘅，因為炸佢唔會燶得咁唔均勻，因為係個皮有啲唔同，但係有咩唔同咧？真係唔好意思，我講唔出嚇。食到啊啲。可以。幾好喎煎餃，煎得幾好嘅。咁裏邊亦都會有沙果，有啲肉啊，咁啊有一種咬落去有汁水嘅感覺啦。據說呢一個同埋麥德白都係招牌菜嚟嘅。羊肉串個女點啊？羊肉串。呢個廣府式嘅羊肉串。喂，慳下先食啦。係啊。咗嗰啲先啦。個煎餃幾好喎。我唔怕食，試下羊肉串。佢係好似燒嗰啲點講啊，好細串咁樣，夾起身燒雞皮啊嗰啲咁樣嘅感覺。哇！煎餃啊，真係一定要食。哦。爆汁。怪唔得咁多人中意嚟呢度食嘢啦。佢係有羊肉嘅味，然之後咧唔會好燶，有酥味嘅，係。冇晒位啊！幾好啊！有少少葱咁樣喺面頭，鹹口嘅係，啲肉唔韌嘅，肥中帶瘦。即係飲茶好食啲生仔。個女就話：呢啲好過飲茶，呢啲唔使問嘅。全部燥熱嘅。我哋係久唔久食下個湯圓，係嘛？我女係最中意食呢啲。哇！不過個羊肉幾酥下，啊，呢一嚿羊。同埋鹹嗰啲，鹹咗少少。嚟雞翼都到啦，雞翼係呢種細雞翼嚟嘅，唔係嗰啲大肉肥雞嗰種嘅，嚇，都大嘅喎。佢最低係點2片啫喎。呢個最低點6片。咁啊，呢啲一碟一碟計啊，呢碟嘢都幾貴啊。好，試下雞翼，幾靚，佢冇界開嘅，嚇。炒我麻麻地，都係一啲人嘅口味。哦，好食喎，係啊，佢裏邊咧係仲嫩嘅，外邊係脆嘅，好似炸過咁樣，係啊，幾好喎真係。飽喎佢。一切都好就係。叫個粥先啊！哇！係啊，叫個粥等得耐咗少少，同埋鹹咗啲啲咁多，係要救病嘅話就呢樣嘢。其他咩問題都冇。呢度話一個人嚟都 OK 㗎啦，佢有啲細細串咁樣。咁你一個人你梗係唔好點呢啲啦。呢個排骨又係招牌菜，一串18蚊。咁大都可以啊嗱。呢個部位極靚。哇，正喎嗱，你睇。廣府燒烤啊，
啲係係。東北燒烤比較辣嘅，我哋呢啲係唔加辣。我哋又唔落啦，加蜜糖係。同埋咧，我而家明白啦，嗰集影片裏邊咧，嗰位好知名嘅本地男星咧，點解話要落多啲蜜糖？我明點解啦，好好食就係鹹嗰啲，落多啲蜜糖會更好。哇，好熱啊！呢個係好多蜜糖嘅，真係。嗰個啊，阿天優啊，呢個係廣州最好食嘅燒烤，外來式本地來嗰個天優。真係好好食，不過好熱，不過我咬咗少少角，熱到不得之了。佢係甜口嘅，有蜜糖嘅嚇，裏邊係鹹醃過嘅。好正呢度。啲肉係好嫩嘅，但係又唔算話好多梳打粉嗰種感覺咯。同埋咧都係咬起身面係有少少脆，佢究竟點樣做得到咧？我真係好想知。但係又能夠保持到裏邊有肉汁嘅喎。冇加辣嘅，所有都冇加辣。正唔正？其實如果唔睇嗰支影片咧，我係唔知道呢個好食㗎。我早嗰啲你知係嘛？哦，咁啊好，呢個好食，呢個係必食嘅。至於其他嗰啲，我點我不點咯，我覺得真係。咁同埋你要叫飲品咯，唔揸車咪叫支啤酒仔飲下咯，係咪？有啤酒嘅佢。佢有肯定有啊，唔係啤酒咁低。現場咧都有好多係一個人嘅客咧，有啲同朋友嚟食咧，小情侶兩個慢慢嘆又有啦。一家幾口嚟食嘅，亦都有嘅。夠就好正啊！你話夠唔夠？上星期喺嗰度咁勁煙火氣，即係嗰個夜市咁，梗係唔夠啊！但係有冷氣啊嘛。同埋我覺得呢度嘅出品會好食過嗰度㗎，不過嗰度平啲啦。炭烤喎嗱，有啲燶喎。呢個好食，好好食。哇！你要掹咗條竹籤咁樣揸住咬先得嚇。就係蜜汁烤牛骨。佢有少少似慢煮咁嘅感覺添啊，甚至乎，但外邊就係燒過嘅喎。好正喎呢個烤。咧，佢哋當然係會有炭燒嘅味咧，但係唔會話有嗰種喧賓奪主嘅感覺嘅。有但不多，幾好。脫骨㗎啦，咩？再咩㗎？哦，梗係啦。咁至於我飲係呢啲嚟嘅啫嚇，就唔係啤酒嚟嘅。會幾滋味？你一定要點呢個？呢個一定要點，係啊。呢就係我哋平時嘅生活啦，喺芳村好多美食嘅。平時西關嗰啲咧就真係介紹俾觀眾嘅啫。即係當你話去完啲景點啊，去完啲景點啊，覺得咩上下九啊嗰啲咁啊，行過啦。係啊，嗰啲咩粵海灣啊嗰啲玩完啦。你又可以過嚟芳村呢啲。如果你有揸車嘅，好似上次個中山嗰個觀眾咁，你揸車過嚟又得。我哋啲最方便。停低部車再坐地鐵出去。其實咧，西朗當時設計咧係咁㗎，係俾外邊地方嘅人嚟到呢度停低部車，然之後再去其他地方玩㗎。唔係叫你開住部車入去。係啊，唔係叫你開住部車去龍津路啊嗰啲咁樣，唔好搞啊！你有冇見我開車去龍津路啊？好少啊，少啲啦嚇，好少。我哋埋咗單嘅183蚊，呢度咧每樣嘢食嘅價錢咯。嗰幾串燒烤食唔晒，打包，聽日繼續嘆過。同埋見到有3張吉台咁大把咯，都幾火爆㗎現場極為火爆喎怪唔得冇台啦。有啲就同啲朋友嚟啦，有啲咁嘅一個人咯，炒個麵咁幾好啊！連外邊都要坐埋㗎啦已經係。次嚟好似冇咁多人㗎喎。位啊，你睇下。仲要等位咁凄涼啊！咁係連外邊呢度都要坐埋啦。前邊要等位咯，係咪？
如果係坐戶外咁，你坐唔坐啊？唔坐啊！但係前面就食粵菜咯，飲茶啊，點心。我哋就算喺度。如果冬天我再去。冬天就可以坐，冬天都唔輪到你坐啦。品係唔錯嘅，180蚊，食得幾暢快。係啊，我嗰班老友咧，踢波嗰班咧，差唔多夠鐘開波嘅嚇，就喺前邊嗰度踢嘅啫。咁啊經過見到好多人啊，着晒波衫咁去踢波嘅。有時候咧踢完波過嚟呢度食燒烤咯，即係我梗係未試過還原佢哋會，確實不錯。波就踢唔成啦燒烤可以食嘅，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。得嚟兩間店㗎咋？係有另外一間喺邊啊？都係喺芳村，就係西朗嗰度。我知隔離街。係啊，就係呢附近都係。哦，未去過，呢個第一次啊！平時揸車喺隔離呢度洗車同埋充電嘅以前。呢間係新開嘅，就係因為嗰間成日等位。哦。佢就喺呢個地鐵口又再開多間。明白。你只能夠過嚟呢邊食啦。到啦 F 出口啊嚇，西朗站。咁廣佛線啦，即係譬如話你喺佛山過嚟咁都可以㗎。係啊，邊界多嘢食啦！我哋食得到嗰啲都只不過係冰山一角嚟嘅啫，都仲未食得晒啊！廣州啊，你食一年都食唔晒。又唔係啊，講芳村嘅。有冇重複過咧？都有，咩鵝公村嗰啲飲茶咁咪簡簡單單咯。下次食嗰碟㗎。係啦，咁過得一排嗰碟好食啲，下次又再食多次咯。即係你譬如你喂我嚟廣州玩喎。咁嗰啲咩北京路啊、上下九啊、咩沙面啊嗰啲玩過晒啦，睇晒啦，廣州塔又去埋啦，你就可以試下我哋呢啲路線，就係咁樣啦。俾啲旅遊貼士你哋。冇錯。即係可以過下嚟食下燒烤啊，去下市場啊，包括咁你可以買啲水果啊，買啲都幾多嘢買嘅嗰個市場。第啲又方便，一入去咁你可以。過去佛山又好方便，尤其咧大家如果喺過嚟翻嚟玩咧，喺佛山住近地鐵咧，坐過嚟都好快嘅。順德啊、佛山嗰啲好快，好方便。港車北上你就可以停車咯，停喺呢邊，停喺附近好多停車場嘅，之後嗰啲半露天35蚊一日咁，好方便嘅。咧我唔記得邊個本地博主介紹過啊，執鬼咗粒啦呢個，你睇。之前好火爆㗎，我嚟平時喺呢度洗車，啱洗完車出嚟，肉火鍋啊！係啊，冇咗好耐啦，因為嗱一洗完車我就出到嚟啦。以前好火爆嗰陣咧，佢朝頭早喺度卸貨嘅，塞住個路口出唔到嘅。後來咧執鬼咗咯。反正就係一雞死一雞。係啊，做得到啲就生存到嘅，呢啲就生存唔到。O K 㗎啦，到嗰啲都唔好食㗎啦。係生存唔到啊！隔離呢啲冇咗啦。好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嚇，行翻去市場攞車。咁啊呢個鐘數咧個好處就係冇咁塞車啦。而家差唔多8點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嚟到市場門口呢度啊，哇！原來越夜越精彩喎，一樣係會有燒烤嘅。先頭我哋經過見到嗰啲檔口咧開晒工啦。呢個炒粉啊，就係未有人買炒粉住咯，好旺場喎。咁嗰啲客人咧就坐喺外邊咁樣食咯。幾開心啊！上邊啲燈仲整到咁靚添。又嚟到水果時間，好似中秋節咁，有蜜瓜啦，同埋呢個喺南沙買。